我上次我買咗之後用完啦，我有叫過你幾次，但係你都冇上，我就想同你講啊。我都準備賣㗎啦，個洗髮水我準備賣㗎啦。你話乜嘢啊？係我係生咗二胎之後啊，跌咗好多頭髮，咁我用咗3個月之後啊，我就唔怕跌頭髮啦。咁再加上其實我覺得嘅話真係好好噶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好好就得噶啦。我而家上咗啦，停嘅。如果你哋買過嘅打個1啊，係咪？有冇人買過？有冇人買過我哋呢個我哋呢個乜嘢啊？我哋呢個我哋呢個洗髮水嘅。如果我人哋仲有雪蓮貼嘅，同埋嗰個雞蛋嘅，好好用嘅。妹妹係咪好好用咧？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只要你啊，你話乜嘢啊？阿冇，你講啦，你講啦，我係覺得好好用嘅。好唔好用？好唔好用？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嗰啲女人啊，有一執執嘅頭髮甩落嚟嘅，特別係生完小朋友，你咪生完小朋友用啊？係啊，我就係因為生咗2胎之後嗰陣嘅話，甩啲頭髮真係甩得好嚴重啊！啲頭髮嘅話大把大把咁甩，有時候梳起上嚟就咁嘅，攞隻手去執一下，成10幾20條就跌晒落嚟。有冇人試過？有冇人試過？如果你有試過嘅，嗱呢個姐姐仔都用過嘅。人哋話你係咪托喎？我唔知佢係咪托啊！我問下你哋，你哋有冇人用過？有人用過嘅，你可以連上嚟啊！我唔係托嚟㗎，我買過好多嘢㗎啦。我喺小圓呢邊嘅話，我之前我又買過嗰個白蛋白，然後嘅話又買過其他嗰啲嘢㗎。做咩平心？係。唔信大家知道我唔係你嘅托㗎啦。係。我真係用過，我買兩次啦，我一個人用㗎。你一個人用係咪啊？我都用好少嘅啫，我用得多，因為我日日洗啊嘛。我洗一次頭我都覺得佢好用啦，呢個洗髮水。唔係洗面奶咁㗎，我洗面佢就用㗎啦。唔係我洗頭嘅時候，我順便洗面啊，洗多咗咧，我發現我個額頭啊嗰啲多咗好多啲毛毛啊。所以我想話俾你知，你哋唔好攞嚟洗塊面啊！你哋唔好攞嚟學我咁洗塊面，唔係洗塊面嘅話，我額頭多咗好多毛毛出嚟。好好用嘅咧，我都話俾你知，好好用嘅咯。我使乜叫托啫？人哋都講到呢個白蛋白啦。如果真係品牌方嘅話，人哋講普通話啦，唔係講白話啦。姐姐，妹妹你係邊度人嚟㗎？如果係入小醫嗰啲，我係廣東呢邊人嚟㗎，江門呢邊嘅。嗱，人哋江門人啊，喂，你好啊。喺直播間都知道我唔係托㗎啦，啲人咁如果佢係托咪冇得講啦，小雨。佢都嗱平常心都話唔係托啦，咁你如果你哋覺托，唔識我㗎啦，你直播間啲人係咪啊？都話好用㗎啦，好咁樣你都話乜嘢啊？平常心砌長城可以支持到嗎？咁我冇砌長城嘅，我冇砌長城，我手唔敢砌嘅。咁人哋砌長城，人哋都可以洗頭㗎嘛，大佬啊，咁你都噏得出嚟㗎喎。嗱，唔可以洗頭嘅咩嚇？有冇人用過嘅？除咗呢個姐姐同埋平常心嘅，你哋都可以打字上嚟嘅。屌呢啲人咧，又話我乜嘢，又話我乜春，又話我乜柒啊！嗱，阿群友你有冇用過群友？你講嚟講去，剩翻50份啫。好唔好用啊？群友有啊，我用過啊，我買咗2單啊。嗱，買過2單啊。人哋係買咗2單啊。我之前嗰時甩頭髮甩得好犀利嘅，我就用咗1大半瓶，冇點甩啦。佢慢慢少嘅咧，而且佢又抵。佢入邊有1斤嘅小黃薑啊！你知唔知？1斤嘅小黃薑啊！你攞出嚟，一支係4斤嘅小黃薑啊！嗱，我俾你睇啲薑啊！嗱，我俾你睇睇啊！如果你話薑粒嘅咯，好多薑粒嗱，呢個姐姐仔都話好絕啊！嗱，你睇下啲薑粒啊！嗱，啲薑蓉啊嗱，哇，全部都係薑蓉嚟嘅，你睇下，你睇下啲薑粒。係啊，佢唔係嗰啲稀啷啷嘅，係好結嘅。嗱，洗完好油嘅，洗完好油嘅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啲薑粒啊，嗱，啲薑粒啊黐喺度啊，嗱，同埋咧啲薑蓉啊，嗱，啲薑蓉啊，嗱，已經打碎晒啦，好用咧，唔係同你講笑。35蚊一大佬，你買乜鬼啊？你買乜鬼啊？小朋友都可以用嘅，小朋友都可以用，因為佢免辣方式噶啦。嗱，佢話能唔能夠去頭風啊？我同你講，你生個細佬哥嘅係咪用薑好啊？女人用頭係咪有頭風啊？生個細佬哥係咪入風啊？係咪入風啊？你自己試下。冇錯。特別菜魚嗰陣坐唔好，又吹咗下風啊，淨係。多謝晒你平常心啊！群友你買乜嘢先啊？群友。呢個去頭風啊，真係好好噶。我想買小米啊！細路仔之後。小米仲未有啊！小米仲未有啊！小米仲未有。洗髮水好好啊！都話啦，人哋都話生薑洗髮水好好。人哋話生薑洗髮水好，你做乜鬼啊？㗎，我已經好耐冇買過啦，唔好用可唔可以退啊？梁仔，你覆呢個大笨蛋。你7日內如果你用咗你覺得唔好用嘅都可以退，呢個冇問題。冇錯，但係如果你疏啷啷甩頭髮嘅，你甩得好犀利嘅，你咁樣做得唔得？你用佢1個月，你用佢2個月，你自己試下。你話你要用幾日嘅，你根本感受唔到佢嘅效果㗎，係真係嘅。我同你講笑。
我女見我用咗好用啊，佢都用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話佢個女啊我聽到見咗好用，佢都用啊，係咪啊，群友？係啊，之前一人一瓶洗髮水嘅，我甩頭髮啊嘅。佢抵啊嘛，講佢真係好用，真係可以啊！